最後一條考試線啦，咁我哋都係直去第三組燈左轉。拖翻慢先啦，前邊係紅燈。咁要評估嗰個黃格之後，你覺得夠過，你就慢慢碌過去啦。咁咪打翻左燈，記住係過咗呢個3個人呢個中指牌啊，跟住先至擰頭望，早望冇意思㗎。好啦，咁啊過咗望鏡盲點啦，堂太移少少嘅啫，咁啊望多兩眼鏡咯。因為好耐未入晒啊嘛。係啦，因為我攞條線太直啊，咁啊望多兩眼。好啦，一個白線樓，呢度半圈都唔足㗎。好啦，嗌油打後燈，好，依家見到有對頭車衝埋嚟，咁我唔過線住咯。咁的士啱啱可以走啦，咁我一路行住自己條線，過埋依個雙白線啦，咁我再擰頭望。所以唔使驚，一有咩唔妥慢晒，甚至會停低，睇清楚先再走，唔好一味衝。前面燈口直去，咁啊過完死車望鏡觀察入翻嚟。咁兩條線嘅，我可唔可以行右線直去啊？唔係唔得，咁有需要先至行。咩叫需要啊？例如左邊大塞車，咁你咪行右邊咯。如果冇塞車嘅，即係多車排隊嘅啫，唔係前面冇塞冇剩嘅，咁你照樣行翻左線啦。咁過咗燈之後，上落樓嗰度係兩線匯合變一線。咁前邊嗰橛路就係同天光道嘅考試線combine埋一齊嘅。咁就會變咗多啲貨 van 同電單車，咁自己注意一下。同埋一陣間我哋會經過天光道嘅考試市場嘅，嗰位有啲多車啦，或者複雜啦，一陣間我會講嘅。好。咁一陣間前面我咪過咗燈之後，咪兩條線變為一條線嘅。咁我哋可唔可以喺十字路口就 cut 過咧？盡量就唔好喺十字路口就開始 cut 出中間啦。過晒兩個行人過路處，你先至開始 cut 出去。好啊。咁右邊車有時會右轉嘅，咁你自己去夾一夾啲距離啦。同埋呢度係少斜向左先㗎。嗱啲車係咪依家右轉啦？跟住望鏡觀察，咁移出中間都係對住條虛線，跟住變咗黑線，跟住留意啲人啦。左手邊度有時好多車停咗喺路邊嘅，咁如果停喺路邊，你要再借線啦。跟住到斑馬線，斑馬線佢企喺對面嗰個唔使理佢，如果佢企喺中間，你就要理佢啦。好，記住企喺度唔過馬路都要理佢㗎。過咗斑馬線之後，呢一橛有死車有對頭車嘅話，就唔好爬頭啦。咁唔係唔叫你唔爬頭，要去等佢啫。喺右邊挨住右邊條白界等，所以你見到我落嚟嘅時間，我一路都係黐住條白界，個人對住條黑線嘅。咁打定右燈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我話拖慢啦，望遠啲，冇對頭車，擰頭望啦，出啦。打翻左燈，過完之後望翻佢，慢慢入翻嚟，一路拖住個力行翻中間，記住要行中間。如果有車有轉入去嘅，佢頂住咗你嘅，你喺後面等，唔好過去啊。好啊，前面分開兩條線啦，我哋行左線轉左，咁啊望鏡盲點啦。咁啱啱過完個豪宅門口，其實我哋就可以打燈兼觀察㗎啦。開始真係睇清楚左線冇死車，先至擰頭望，就唔好見都未見到條左線，即係未分開兩條線，你就走去望完挨咗左，原來一轉彎有個死車停喺度，你又有排搞啦。咁會有死車㗎呢度，有。咁頭先左度咪有個閘口嘅，有時有架垃圾車或者有啲送貨車停咗喺度送貨入去㗎，佢哋費事隊架車，因為都幾難褪㗎。咁就有啲咁嘅情況嘅。咁同埋有時唔知點解有啲私家車都會停喺度，不過好少機會。係通常某兩個時間會有垃圾車或者送貨車咯。好，咁呢度轉左，咁依家綠燈紅燈嚟㗎嘛。如果綠燈嘅時間，你留意直望嗰個紅公仔，係綠公仔嚟嘅。當你綠燈落緊嚟，見到個綠公仔斬緊5下，斬5下就會轉翻黃燈。咁你自己可以評估到我究竟應唔應該過呢盞燈啦。OK， 好，開車望兩邊啦。車頭到個渠角開始扭軚，轉彎之後呢度比較闊嘅，咁我哋特登挨油黐埋個安全島啊。過咗安全島之後，你就等於喺成條線嘅正中間啦。但係如果你一早轉彎挨住左邊咧，你就要側埋一邊，右邊好闊嘅。啲私人的士就衝上嚟㗎啦，或者私家車趕時間，咁就危險啦。咁同埋一樣嘢，左邊有時會有死車嘅。你挨咗咗，你cut唔切出去就瀨嘢啦。總之一見到左邊有車，你唔好當佢，你咪應該你一定當佢係死車先，一定當係死車，打入燈嚟話挨咗油先。
唔好諗多。有啲同學仔成日唔清楚就當佢係咗先。係啊，挨咗又冇問題㗎。佢喐車你咪跟翻佢啫嘛。得唔得？得。嗱，開車望清楚兩邊啊，懵仔打完燈就到我哋㗎啦。好啦，咁直去前邊嗰度右手邊就考天光道嘅市場，咁樣考牌啲車就會挨右入市場嘅。咁如果見到有好多考試車或者貨 van 打晒右燈挨右嘅，咁如果前面冇嘢嘅，你係打咗燈挨咗。如果係順住見到哇都冇乜車，咁你就直頭行喺中間等佢都得嘅。咁一係死車啦，擰頭望。咁我哋有機會停喺左邊度做斜路停車嘅呢一橛。係。可能會叫你呢度打咗燈，定頭挨埋呢度停嘅，得唔得？明白。咁我而家唔停俾你睇啦。嗱，嚟到呢度慢一慢少少啦，裝清楚黃格之後有冇塞車先。好啦，見到冇啦，咁點樣為之冇咧？左手邊咪有隱蔽路口個牌嘅。如果你見到啲車尾排到過咗隱蔽路口個牌，你就唔好出啦。咁呢度再分多兩條線，擰頭望啦。咁但係唔使特登挨埋去，一路中間就等同於左線噶啦。好啦，前面燈口轉咗，咁呢度有個黃格啊，唔夠過就唔好過住啦。呢個黃格。咁一陣間轉咗之後3條線嘅，一出就有右線，但係唔係佢懟出少先扭軚喎，照樣喺彎位扭軚，一扭大概咁樣啦，半圈唔夠，跟住就打右燈望鏡，架車就會啱啱好拋咗出去。但係記得一定要打完右燈望完鏡，架車先好拋出去。知道。所以個時間要拿捏得準啲，咁但係唔難嘅，你睇我做一次。最緊要唔好心急俾油啊！如果係啦，都係一路拖迫力嘅啫，一路拖迫力，只不過用幾重嘅迫力咯。咁同埋唔好睇錯燈啊！好，撳掣，放迫力，一路拖住㗎，唔係完全放開晒。睇唔到呢個大渠蓋啦，其實就可以開始扭，打右燈望嘅觀察。我係咪喺條線左線嚟望啊？係啊。望完就入咗中線啦。咁一路直去中線，咁前面啱燈望落綠燈啦，咁我哋唔使衝住去嘅，咁30零40公里咁就得噶啦，一路行，定速，咁呢度啱紅燈嘅喎，唔好忽略咗啱紅燈喎，一路直去。頭先嗰個紅燈有少少改咗時間，等我行多2次睇下先。因為頭先嗰個紅燈正常，你天光道轉落嚟咧，以前係應該過唔到彎燈。但係頭先過完仲有找嘅，仲有好多時間。好啦，開車望兩邊，因為夜晚就會有咁嘅跡象，日頭就好少，通常都過唔切。要再睇一睇，總之自己都要睇住眼燈嚟做啦。好啊，一路直去。諗前邊鴛鴦燈嚟㗎，我哋睇右邊個直前序燈啊。過咗燈之後，靠左直去。見到前面分開咗好多條線，分開兩邊嘅，一邊去旺角，一邊去油麻地嘅。咁我哋去油麻地嗰邊啊，打左燈啦。啱啱過雙白線呢個位置，擰頭望鏡，斜斜地一路就挨埋嚟，一路望，直接入咗線啦。咁你見到係一路打斜行嘅啫，就唔係喺橋底已經入晒咗線，有冇發覺？咁啊，承接翻頭先上一轉尾段嗰度啊，油站嗰度啦，得唔得？咁所以話有2條線就行呢度就係咁解啦。咁呢一條咧係最新嘅呢條線，即係以前冇嘅。咁但係都話冇都成年㗎啦。好啦，望兩邊啦。記唔記得頭先要點做啊？前邊係啦。首先打定油燈啦，去到啱啱行過線，扭少少右軚，望鏡觀察。係啦，記住睇到我同睇，其實好少㗎。好啦，一路直去。咁你話喂，如果冇車，我依家可唔可以行翻左線啊？可以，不過我都建議過咗燈先。咁啊，打翻左燈。好啦，望啦，冇車就慢慢移過去啦。咁點解要咁樣咧？因為我哋有時唔係行得咁順啦。咁你叫未入晒線，慢慢碌過去。如果入晒線，你就要停啦。所以唔好咁急咯，入線入得。佢一有少少嘢頂你，你就焗住停。但係你未入晒咧，仲可以自己有位走咯。咁點解頭先講翻啦？我哋點解要過咗燈口先至 cut 過嚟咧？如果你行得慢，
有啲車咪話咗會停喺度嘅。係啊。佢見你行得埋，佢真係爬你頭，跟住閘住你嘅，好乞人憎。跟住佢唔走喎，咁你係大鑊啦。當佢個距離同你夠，你又要 cut 翻出去。咁所以我哋好多時係過咗燈先 cut 埋，就係因為嗰橛好多死車。好多時啲車會停埋一邊，而佢哋係唔會理你係咪考試，總之佢覺得你慢就爬完你頭停低上落客，又或者喺度等人。咁所以就盡量過咗燈先。咁如果係咁，但係你自己要練一練自己嘅速度啦，可以順啲就行順啲，唔好太過立，知道啊？咁一陣間我哋轉左就上窩斗山，跟住依橛個尾咧就我唔行埋去啦，因為依橛個尾同之前嗰啲就一模一樣。知道。咁一陣間我會喺個山上面就揾個位好擺啊，好，跟住我哋就行落去。咁啊，記住啦，唔好成日好似我咁隻手離開堂軚盤啦，停咗車之後啊，咁係考試係唔得㗎。咁一路都要咁揸住啦。你可以擺翻低少少，等隻手冇咁攰都得嘅，但係就唔好完全離開晒咁樣啦。啊，好啦，差唔多啦，開始望兩邊鏡，黃燈撳掣就到呢個黃油呢度開始扭軚。塊鏡或者個人度都 OK 夠㗎啦。好啦，前面轉左，打左燈啦。記得你睇到啦，未到白線就彎㗎啦，已經嚇，所以你呢度拖慢啲，扭少少左軚先，跟住到油箱呢度再扭，跟住拋出嚟，追翻住個內彎。好啦，慢慢收油，唔好收晒啦，收慢啲咋，打定油燈。留遠少少，嗱佢會打油燈走啦，所以唔過去啦。熄燈啦，真係唔得，停低，帶翻手掣。係。好啦，可以走望兩邊，俾油。記住，如果係過中指牌停，記住你嘅車應該過晒一個行人過路線㗎，唔係。過晒啲黃線㗎，咁有啲阿 Sir 就唔係話過行中指牌嘅，過咗個禁區線，叫禁區線即係黃線，係唔得，知道。嘅車完全過晒先停，但係又唔可以遮住咗人哋嗰個停車場出入口。好啦，打油燈啦，呢度望鏡觀察啦，移出啲睇住電單車啦。咁啊，記住呢啲環境踩車位都冇辦法㗎啦，打翻左燈望翻去，慢翻嚟。好啊，再打油燈，因為有後巴啦，跟住望鏡觀察，但係記住行喺兩條山，即係成條路嘅正中間嗰個位置。跟住轉頭再望下右邊啦，過完架維他奶再望下維他奶，得唔得？好啊，咁跟住剩翻嗰條路啦，我就唔行啦。咁我而家我同你行入市場嗰度睇，我哋泊架車喺度。咁就前面嗰條路都係一模一樣噶啦啊！好。咁啊，其他啲朋友仔可以睇翻之前嗰啲片啦啊。